㗎，望咩啫？大家好，呢位係我哋偉大嘅祖父唔係，係我哋偉大嘅國父孫中山先生嘅哥哥孫明，而旁邊呢位就係我哋偉大嘅國父孫中山先生啦。孫中山細個嘅時候就已經好獨立。你講啲嘢都唔真嘅。咁今年係辛亥革命100週年啊嘛。我哋咁罕㗎，認真。孫中山細個嘅時候，又樣衰又煩又懶係嘢，並唔受大家歡迎，所以佢成日都會黐住佢阿哥孫明。喂，之前夾都唔係咁嘅，喺度呢張。孫中山又靚仔又有才又。唔係讀呢張我。係讀呢張，係讀呢張。你同咩你？你哋睇。孫中山同佢阿哥感情好好㗎，相親相愛如膠。再幫打埋你啦！二妹你嚟啦！哎呀，明哥，又係你細佬啊！乜你細佬咁黐你㗎？對唔住啊，二妹，我都唔想㗎。我會諗辦法洗開佢㗎啦。哥哥，你講緊咩啊？哎呀，細佬啊，你幫阿哥過隔離嗰條村咧買個包啊！你中意咩包都得㗎，提子包乜包乜包都得㗎，去啦，快啲去啦！包啊，魚柳包啊。咁你再過後邊嗰座山啊，嗱嗰度咧買個生果咩生果都得㗎，士多啤梨、蘋果、橙乜都得，去啦！哎呀，你再過隔離街買一條蕉啦，唔緊要啦，去啦去啦，好嘢啊！好啊好啊。轉啦轉啦轉！啊，細海哥啊，我哋有冇走呢條路㗎？唔係好阻啫。哦，邊個做㗎？我數3聲，3、2，係我做㗎，但係我冇撞到佢哋喎。好似係喎。做咩啊？瞓翻低啦！做咩撞我啊？你係邊個？你想做啲乜嘢？你呢個問題問得非常之好啊！我都好樂意為你解答㗎。我哋目標係喺破壞中維持一個世界嘅平衡。再落去，講真，等你嘅傻傻。我哋係魅力四射奸角，我哋少年玉蒲團，不嬲都來去如風㗎啦。慶齡。我哋嘅明日係我半年香港日子嘅。冇錯啦。哦，知唔知條咩路啊？馬蹄路。唔係啊，再答。唔係路。唔係啊，再答。啱唔啱？你答。係咯，要100%安心係要俾錢㗎。其實咧，我就唔使行呢條路嘅。唔得啊，呢條都唔得，呢條都要俾啊。咁呢條咧？唔得啊，呢條都要俾啊，你都煩啊。咁呢條咧？你唔好敬酒唔飲接三就啊！你快啲俾佢哋啦，佢哋識變身㗎。嚇？變身？但係我啲錢有哥哥俾我買嘢嘅喎。冇嘢講啦，我哋變身。向先！嚇？有咩分別啊？哎，唔好理啦，打啦！是個烏。得咁少嘅，我哋喂！
住高得。孫中山而家同佢嘅朋友一齊練緊歌，佢哋準備參加巨肺歌唱比賽。我諗我都唔夠佢哋啦。住高得。冇嘈啦！死阿婆！住高得。你班學生仲慘！住高得。再查上學打你哋啦！我哋10幾個喺度打。死仔班！我哋想變身㗎嗱。蝦阿婆啊嗱！哇！你嗱，我係明日之星嚟㗎，咁都敢打？唱到咁都叫明日星，睇嘢啦！I dream the dream in time of mine.師傅。大家好！今日呢度將會舉行1年1度嘅 The Noise 超級巨肺歌唱比賽。我係你哋嘅主持人喪音。我係你哋嘅主持人鍾樂海。呢度雲集咗各地嘅隱世高手，再加埋一班咁專業嘅大師級評判，咁就實冇死啦。首先我哋介紹下我哋評判，佢就係師奶殺手希希、大力沙，再加唔少得我哋嘅首席評判面青青。好，事不宜遲，比賽即將開始 ，Let's play games。我哋有請第一位參賽者，佢嘅新歌出，個 MV 係 Test 2，點擊率即刻過萬，都咪話唔堅啊！係有請。嗶嗶嗶。哇！真係令人歎為觀止啊！嗶嗶嗶個 melody 真係上晒腦，嗶嗶嗶嗶嗶。我哋問下評判有咩意見先啦。面青青，你覺得咧？呢個女仔把聲好特別，好感動，好感動，真係佢震撼咗我個心，而家仲平復緊啊！佢令我想起昔日嘅家鄉，令我想 call 媽媽。多謝老師，其實我係男仔。估唔到真係咁感動啊！真係估佢唔到咁都可以飛到翻鄉下喎。精彩精彩，咁就冇俾佢停啦。有請第2位參賽者。聽聞最近因為佢嘅關係，市集啲尖頭刷牙刷都俾人掃晒，真係奇蹟啊！恭敬好，我哋一齊嚟歡迎尖尖尖。多謝尖尖帶俾呢首咁正嘅茶歌。好，我哋再一次多謝尖尖尖嘅精彩演出。隻 Q，我同佢走。哇！佢真係唱出咗刷牙嘅真諦啊！佢係唔收，係唔收，係唔收，係咁唱，係咁唱，係咁唱。唔知評判又有咩意見呢？正所謂刷牙要有手力，揀牙刷梗係要有實力，但係尖到咁，我真係接受唔到咯 ，sorry。我聽到啦。傻豬嚟嘅，拜拜啦！好，我哋有請第3位參賽者。嗱，
大家知唔知有支用一隻手指有風魔咗萬千嘅少男少女？咁咪真係一樣子。好，有請我哋嘅21金8米 band 友。大家好，大家好。首先咧，我想考下大家反應先。I say 賴 Sir, you say you。賴 Sir， 賴 Sir， 賴 Sir。我覺得大家反應幾好喎。嚟一次，賴 Sir。好啦，跟住咧，我想。When it's not worth dying for, and you look for a place to hide, did someone make you hide inside your wounds? One, 21 guns, lay down your arms, give up your lives. 1, 21 guns, throw up your arms into the sky, you and I. 哇！簡直係咪 Thank you 啊！會唔會又有咩高見咧？我覺得咧對我嚟講，中文係一個好大嘅威脅。個錯樣咧真係好正啊！你係咪想毀咗我嘅聲譽啊？冇咁啦，冇咁啦，以和為貴好啲嘅。好，終於到咗今晚嘅壓軸演出啦！佢就係天王細海哥，有請。天王唔係人都做到㗎，除咗我。唔知評判又中唔中意咧？你識唔識唱歌㗎？唱到五音不全嘅。咦，你都唔靚嘅，唔要你啊 Pius， 簡直就係噪音污染啊！你哋都冇 taste 嘅。好啦好啦，我哋請今晚最後一位參賽者孫中山先生。咦 ，MC Jin 喎。聖誕節就嚟咯喎，有份禮物送俾你啊！係 ，check it out。check it out。小明上廣州，踏進有樂同遊。小明問阿媽買乜嘢俾親戚好友。小明上廣州，搭高鐵落又遊。飛時越秀山，駕真廣州乜都有。廣州話的確最妙，真鬼兼得意。我東方馬開笑，你我哈哈笑。珠江陰光照下雲，食材廣州正。三歲話說故事，看下真寫意樂。有咩鬼乜鬼鬼？乜就乜鬼乜乜齊，乜鬼乜乜大大，乜鬼鬼鬼乜乜齊。乜鬼乜乜鬼，乜乜仔仔乜乜鬼，乜仔乜乜仔，乜乜乜乜乜乜鬼。